翻工嗰陣同我講話，我好唔開心，因為我隻雞最近好大壓力啊咁樣咯。呢度啲人係好緊張屋企啲雞健唔健康，同埋有冇精神壓力咯。呢一盒嘅雞蛋嘅雞咧，係全部都係冇壓力嘅地方下成長咯。係有寫明。係啊係啊。知道有。所以澳洲係我話做雞好過做人。你知唔知 Costco 買過最癲嘅嘢係乜嘢？唔知道。你知唔知 Costco 有賣㗎？嚇？Hello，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咁咧，今日咧就唔係淨係得我一個拍片喎。今日咧就邀請咗一個都係喺墨爾本嘅香港人，大家估唔估到係邊個咧？佢就係同基啦。Hello， 我係同基。跟住咧，我嗰陣啱啱揾佢拍呢條片嗰陣咧，佢竟然同我講佢係冇 Costco 會員咯。通常都係跟朋友入嘅。但係點解你嗰陣唔整 Costco 會員啊？因為佢啲嘢係比較大件咯，我兩人家庭就難啲食到好大盒嘅嘢啦。你有冇計過佢係咪真係平過你喺普通超級市場買咧？係有一樣嘢我覺得係特別平嘅啫。係咩嘢啊？我最中意食嘅芝士腸咯，腸仔。芝士腸係打邊爐短嗰隻定係有短熱狗腸嗰隻？佢呢度嘅腸都係特別平啲嘅。好，我哋一陣間去睇。但係因為咧，我真係聽好多人講咧，就係話Costco 啲嘢未必每一樣嘢都特別平啦，所以咧你買嗰陣咧，你係要格價咯，真係你要 check 下出邊嘅超市係咪真係貴過呢一度，你先至可以買咯。明白。但係咧，我嗰陣真係諗咧，因為我係一個好中意行超市嘅人啦，我係嗰啲去旅行都會行超市嘅，我就覺得買咗呢一度嘅會員咧，就好似 join 咗一個主題樂園嘅 annual pass 咁啊。譬如我屋企人嚟澳洲玩啦，咁我又可以帶佢哋嚟啦，因為香港冇 Costco 啊嘛，咁所以咧佢哋嚟嗰陣咧就覺得係好神奇咯。好大嘅呢度係，嚟到嘅時候，哇倉啊！我要誇張咗啲，係精神病人走失咗，係真係好似倉咁大。你有冇聽過香港有兩個有毒文化？冇。其中一個咧就係要買散水餅，即係辭職要買散水餅。即係你過嚟諗住買散水餅？唔係。各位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散水餅啦。第二個有毒文化咧就係去旅行要買手信。哦。你有冇聽過呢兩？我喺 Threads 見到。冇聽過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就覺得Costco 係好適合買手信咯。哦。即係如果屋企人嚟旅行啦，咁跟住要買一堆手信俾 friend 啊，或者要拎一大包零食翻 pantry，即係放喺公司嘅 pantry 食咧。Costco 係好好嘅，即係佢好大包，就全個公司啲人都可以食。咁又係喎，係啊，即係你唔會話驚買唔夠，一定冇呢一個問題咯。哦，咁係。係，咁所以我就覺得，我 join 咗呢個 Costco 會員，淨係俾我啲屋企人嚟或者我啲 friend 嚟探我嗰陣用咧，都好似好值得係咪？係啊，即係買到個快樂咯，同埋唔使諗，即係 Costco 真係可以行一日或者半日啦。咁所以就已經 plan 咗一日嘅行程咁樣咯。會唔會有人嗌咪㗎？就話叫我哋第幾行第幾拉放低分。唔好再玩薯片。呢個就係我講嗰啲好啱，即係買翻公司做手信咯。即係你24包，好似好正咁喎。呢個都好食㗎。Jelly shot 喎，你可以飲喎，你酗酒。They're normally $30, but they're $25 today. You get 25 shots, 4 flavors inside: lychee, watermelon, strawberry, or there's like a spicy one. Which one would you like to try? Strawberry. 呢度唔止係有嘢買，仲有得試食。我通常試食會試到飽咯，嗰日冇錢食飯就可以嚟。Oh, 2 is enough. I don't do alcohol. Oh, okay. Yeah. So your friends ready together? Throw it back together. Cheers. Cheers. Shopping in Australia. I know. 好濃嗰啲酒仔，所以係苦嘅。苦嘅。有冇藥水味啊？我成日好驚有藥水味。有酒精味，香酒味，強烈。好，夠唔夠啊？使唔使買啊？醉啊！我嚟咗 Costco 咁多次咧，我係冇認真睇過酒呢個 column 咯。我係今日先至第一次認真睇。有好多款㗎，有好多款唔同嘅葡萄酒。係。有白色啦，有紅色啦，仲有香檳啦。1.8 呢係飲幾耐？1.8呢？幾個朋友就飲完啦。係咁咩？係酗酒嘅朋友，幾個酗酒嘅朋友啦要。我之前叫咗同記咧，就諗咗3樣喺 Costco 一定要買嘅嘢啦。你係咪講咗一樣啦已經？係啊，腸仔。就係腸仔。OK， 好。咁到我講一樣啦。好。咧必買嘅嘢咧就係7蚊雞咯。你有冇買過 Costco 嘅7蚊雞？冇喎。你有冇聞到啊？你而家應該要聞到噶啦，因為佢喺嗰度。雞啊？係啊，係燒春，唔係春雞咯，佢係燒一隻大嘅雞咯。哇！好多人排隊嗰度係嘛？係啊係啊。咁咧，你知唔知其實佢係有一個商業模式喺背後？
有乜嘢？就係咧，大家都會買呢一個7蚊雞啦。咁、所以咧，佢係唔會放喺門口咯。即係佢逼你要行晒呢啲，就希望你買，即係你行入去買呢個7蚊雞啦，你會經過好多嘢啦。到你出去俾錢嗰陣咧，你就係要行晒成個，即係你冇得就咁買7蚊雞跟住走咁樣咯。經過晒我所有想 sell 你嘅嘢。係啦，其實出邊 Coles 啊 Woolies 買緊呢隻雞係賣緊12蚊咯。係。咁所以7蚊其實佢應該係成本價，又或者佢可能蝕住。但係咧，因為佢知道你會唔小心咁樣買咗其他嘢，通常啲人唔會淨係買咗個7蚊雞就直接走到咯。明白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佢呢一個就係一個商業模式，去逼人哋去買好多其實佢本身以為自己唔需要嘅嘢。同埋我呢個7蚊雞咧，我係可以食好多餐嘅，我會拆咗個雞俾佢做一餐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另外我就會將佢啲雞胸嗰啲肉咧拆，即係我會整手撕雞啦，跟住再落辣醬，撕雞都好喎。再撈麵啦。跟住另外嗰個雞骨咧，我係會再攞嚟煲湯。但係你係咪唔煮飯㗎？我都有時煮嘅。我煮好多飯，所以咧通常如果一個人住咧嗰陣，就係一隻雞可以食1個禮拜咯。好啦，我攞咗啦。我想講而家佢唔再係7蚊咯，佢係8蚊雞，佢加咗價，默默地加價。不過都係抵嘅，加咗價都係抵。跟住買咗幾多隻雞？我個腸俾你睇。好好好。呢邊。支持一下。咁你會點煮啊？呢個腸？呢個腸嚟講就簡單啦。首先就開盆水落去咧，烚咗佢，或者擺 air fryer 焗咗佢又得。佢入邊有冇芝士㗎？我中意食入邊有芝士嘅腸。有嘅。好正。係啊，好食呢個。仲有咧，你話再要介紹另一個腸係咩啊？係臘腸啊！腸嘅。嚇有咗好耐咯喎！係咩？佢有一個叫做榮永臘腸，我之前買嘅叫，佢係想抄榮華咯。我好中意買好平呢度，因為特別平。而家咁大包呢啲咧，都係14蚊用㗎，2個喎。抵啊！係啊，真係好平啊！如果你喺 Coles Woolworths 度咧，係買唔到呢啲咁平，咁7蚊啫，即係7蚊一個。但係我覺得好難食得晒咯，你要好多朋友咯。嗱呢啲咧，冇朋友手咧係一流，全部嘢都要同手有關，所以呢個包括木瓜啊、襯下水果都係唔錯嘅選擇。而家啲開咖啡嗰啲人都係嚟呢度買嘅咧。真係我見到啲人買幾列嘅油咯，但其實屋企冇理由用到咁多油咯。好多餐廳喺度買過嘅。都係啊！你買隻雞，你買隻生嘅雞都多過7蚊啦，其實。係啊。佢仲要焗埋俾你，啲人就係買呢啲油咯。50蚊20列，20列真係飲沖涼都唔得，你明唔明係啊？唔到咯。哇！你好似啲人做 gym。頭先佢話覺得呢度啲嘢好新鮮，係真嘅。我第二樣一定會買嘅咧就係呢度嘅 bagel 咯。我中意食藍莓味嘅，有冇咧？藍莓味有啊，嗱呢個嗱最少嘅藍莓味係最多人買㗎。係啊係，你要唔要啊？因為佢係買2包13蚊咯。哇，好似好正喎！你要唔要啊？好啊好啊好啊！你要咩味啊？佢有芝麻味、藍莓味同埋肉桂。我要芝麻啦。好。芝麻。你要睇下佢幾時過期喎，因為佢有啲係會遲啲過期。同你 share 我平時會點樣食佢啦？我會切一半啦，跟住之後我就會點 Greek yogurt 食咯。哦。係好好食㗎，即係佢有啲似搽咗 cream cheese，但係好似健康啲咯。同埋因為搽 cream cheese。同埋飲酒。唔係啊唔係啊，唔飲酒。戒咗㗎啦。戒咗2個鐘，就見我嗰2個鐘。硬，你咧看一看佢咧，即係酥脆咁樣，好脆，之後再放啲 pan，好食。你係咪收咗傭啊？跟住咧，我第3樣一定要買嘅咧就係雞蛋咯。有喎，佢咧唔係成日都有貨嘅，因為今日同埋呢個雞蛋嘅貨係凍到好似殮房。係喎，好凍啊，超凍！哇！啲雞蛋俾人買晒啦，就嚟。要買咯，我哋，你要唔要啊？冇啊，佢一個 member 只可以買1盒咋，你冇得要。留翻你要。我之前試過買到爛咯，所以一定要 check 咯。買到雞蛋真係好開心。唔係嘅，因為咧香港係從來都唔會冇雞蛋賣咯，但澳洲係會話冇晒貨咯。跟住我前幾次嚟都係冇晒貨，同埋咧呢一度嘅雞蛋咧係會有分 cage free 同埋 cage 㗎啦。跟住之後咧就係解佢
養緊嗰隻雞嗰陣咧，究竟佢係可以自由自在咁樣跑，即係究竟佢係一隻走地雞啊，定係佢係俾人韞住咗喺個籠度？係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公司嘅同事咧，佢哋係有養雞㗎啦，屋企，即係佢屋企有個雞棚啊。跟住佢會翻工嗰陣同我講話，我好唔開心，因為我隻雞最近好大壓力啊咁樣咯。跟住我就你點樣知你屋企隻雞好大壓力？佢就話佢屋企隻雞唔生蛋，又或者佢生出嚟嘅蛋唔靚。我就係嗰啲咧，以為三文魚一出世就係橙色，跟住喺條河度游一塊塊咁樣游嗰啲人。跟住之後，我就係以為雞係有 BB 佢先至係有雞蛋咯。但係原來每一隻雞佢都係有個 cycle 會 keep 住生蛋，即係只係如果佢係有 BB 嘅話，佢就可以孵到一隻雞出嚟；而冇 BB 嘅蛋就係佢孵唔到嘢出嚟咯。佢就話佢好 stressful 就因為佢屋企啲雞都好 stressful，跟住佢屋企就冇新鮮雞蛋食。呢度啲人係好緊張屋企啲雞健唔健康同埋有冇精神壓力咯。跟住我前排咧就喺 IG 見到個 meme 啦，佢就係話呢一盒嘅雞蛋嘅雞咧係全部都係冇壓力嘅地方下成長咯。係有寫明嘅。係啊，知道啊。所以澳洲係我話做雞好過做人。你影低呢個 setting 呢個都幾搞笑。呢個嘢真係穩陣。其實咧凍嘢嗰啲咧係好值得。但係咧，你個雪櫃要有咁大咯。我每次買完咧，我個雪櫃擺唔到其他嘢咯。睇 YouTube 嘛，如何拍？你知唔知 Costco 賣過最癲嘅嘢係乜嘢？唔知道。你知唔知 Costco 有棺材賣㗎？真係㗎，係。因為咧，我嗰陣覺得好 shock 啦，就係因為 Costco 佢就係出名啲嘢平，因為佢買好大份或者好多，即係佢係團購式咁樣買，所以佢啲嘢好平。但我就唔明棺材你點樣團購棺材咯，即係咪二人同行可以9折咁樣，即係唔 make sense 呢樣嘢。所以我嗰陣喺 Adelaide 見到咧，我又覺得好黐線。但係呢度而家冇，我喺 Melbourne 見唔到有咯。有啊，你指住係有啊？我記得之前係門口嗰個位就係賣棺材咯，即係你走嗰陣，佢就係啲棺材係會突出嚟添㗎。但其實棺材送你走。但係咧，我有諗過其實係幾好嘅，因為你可以揀。揀定先啊。係啊，因為到時冇得揀㗎嘛，即可能係你啲仔女幫你揀。係。咁你未必中意㗎嘛，你瞓喺度㗎喎。咁我覺得有得揀都幾好。OK。但係而家冇啦，可能上網有，可能 online store 有。我本身諗住問個 staff，但我揾唔到 staff。嗱，我睇咗啦，好似得美國嘅 Costco online store 有棺材賣，你睇下，真好多款㗎。而澳洲咧就淨係得骨灰龕賣。其實佢仲有好多嘢賣㗎，即係佢有保險啦，佢有草地咯，即係做草地咯，冇屋賣，保險、健康保、寵物保、旅遊保。留言話我聽，你去 Costco 必買嘅嘢係咩？中意嘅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同 share 出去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